大家好啊！咁啊，又嚟到睇波 game 嘅時間喎。咁今日呢，阿丹爺我同大家睇嘅遊戲就係呢一個 The Presence 嘅 Kickstarter 眾籌遊戲喎。咁呢隻 game 呢，就近排我見到呢，就好似都幾吸引啊！咁啊，唔小心呢，就研究咗下，咁呢隻 game 就係一個恐怖主題嘅半合作遊戲啦。咁我成日覺得呢，即係桌遊呢係好少恐怖主題嘅。即係呢，我之前好似直播都有講呢，咩五大恐怖主題嘅桌遊呢，係狼人殺都可以上榜嘅。係啊，咁我唔係要嗰啲恐怖啊，即係我唔係要嗰啲，哎呀，我唔知夜晚呢，狼人會殺我唔係要呢啲啊，我要再高級啲恐怖啲嘅。咁之前我就好中意一個遊戲就係 Night Cage 啦。咁 Night Cage 嗰隻就即係我幾中意嘅，幾好玩咁樣。但係我覺得都唔夠咁所以就一直都會再想揾更加多啲恐怖 game 咁呢隻 game 呢，就我可以話係一個Mysterium 即係詭秘莊園嗰個遊戲啦，再加山中小屋咁呢隻 The Presence 係點樣為之半合作呢？咁就係呢隻 game 咧，就係有一個玩家咧，就會當嗰個鬼魂咁其他玩家咧就係做呢個探靈嗰啲探訪者啦。就每一關咧就有個大屋啦，咁你就啲探訪者就行入個屋裏面咧去揾嗰隻鬼咁樣嘅。咁成件事就好山中小屋啦，或者係雙女咁樣嘅。咁點解半合作咧？就係因為隻鬼咧有機會係好人，有機會係壞人嘅咁如果好人咧就要合作咯，咁就要合作幫嗰隻鬼揾晒佢啲 secret 出嚟嘅。如果壞人嘅鬼魂咧就會想即係搞到其他嗰啲人類完成唔到任務啦。咁時間完結嘅時候咧，咁嗰個鬼人就會贏咁樣嘅。我覺得呢隻 game 咧有佢嘅特色嘅。第一個就係個美術啦，我覺得啲畫幾靚嘅啲屋啲鬼魂啲卡係幾靚嘅。咁第二咧就個玩法我幾新穎咯。即係佢合咗幾樣嘢落去。咁第一個就係點解會係詭秘莊園呢？就係呢，你見到呢個有個鎖匙窿嘅，呢啲有5個嘅 secret card 咁人類嗰邊嘅玩家呢，目的呢就係想揭開呢個鬼魂嘅 secret 嘅壞嘅鬼魂就唔想俾佢揭開咁樣嘅咁點樣做呢？就係要呢個推理嘅玩法。咁就係呢，佢每一個 secret 呢，就係可能有啲面具心臟棺材鏡子有呢啲咁嘅 icon 嘅。咁呢，開 game 時已經 set 好咗啦。咁然之後呢，個鬼魂玩家會將嗰個答案呢擺喺個版圖上面。咁個版圖上面會標示呢個答案呢係有幾多個嘅。譬如呢，佢嗰個答案係面具。咁如果佢嗰個線索卡呢個牌庫啦，嗰個面具總共有5個的話呢，咁佢呢個面具就要擺5格嗰個位度。咁隨住時間嘅流逝啦，咁人類玩家呢會喺一個呢個大屋裏面呢去揾呢啲線索。OK，咁每次揾到線索時呢，佢就會喺個線索個牌庫度開張卡出嚟。咁越開越多嘅時候呢，就會知道喺嗰個牌庫裏邊嗰個圖示嘅線索有幾多個啦。OK，咁如果你開到面具已經係開緊第4張卡係面具的話咧，咁好大機會個面具就係第5個有啦。咁所以就佢係即係5個答案係面具咁樣樣咯。咁但係都全然唔知嘅，即係你要透過排除小 number 嗰啲圖示嘅數量咧嚟去推翻答案。咁呢個有少少好簡單嘅 deduction 啦。咁佢綜合咗一個 exploration 啦，即係你要個人去。即係點樣去驅動你要去玩隻 game，點去推動啲人去做咩呢？你做主要目標就係去逼你行去行唔同地方去揾啲線索出嚟。咁呢個玩法係幾得意啦。咁綜合咗呢，再加埋呢，即係呢個故事咁我初睇時都唔知喎，原來佢有故事嘅。佢呢就係會有個 scenario book 嘅。咁同埋有個 The Chronicle 啦，我唔知係咩事啦。咁你見到 scenario book 就知道佢每一個關卡都有個獨立嘅 set up 啦。咁就唔係純粹話你 random 今次係做邊隻鬼魂啦，因為佢有5隻鬼魂噶嘛。咁連埋 sketch go 咧，可能有6隻咁啦。咁每次就6選1。咁你揀完之後咧，做咗個鬼魂之後咧，每一個鬼魂都會有唔同嘅 role 嘅。咁有個 role 卡
就決定個鬼魂係好鬼魂定係壞鬼人啦，亦都決定咗個鬼魂嘅遊戲目標嘅。咁就係呢一個 Spirit Script 卡就係依沓嘢啦，11張呢個啦。咁就嗰個 combination 已經夠多啦。咁再加埋呢個人類玩家有8個啦。咁每一個角色咧都有佢個專有嘅技能啦，亦都有佢個專有嘅行動牌庫嘅。咁呢個係非常之吸引我嘅，即係淨係呢個冇故事嘅位咧，呢個玩法已經係好多，即係玩嘅次數已經好多啦。咁但係都呢啲玩法咧都仲爭少少嘅，即係呢啲探索啊、揾鬼啊呢啲恐怖主情嘅 game 咧，始終都有故事係會正啲嘅。咁佢原來都係俾到我嘅，係有個 scenario book。咁我即係無論係玩法上過癮得之外，個玩法又夠重玩性之外，再加有故事俾你個沉浸式嘅故事體驗。咁所以呢個玩法啦，嗰個玩嗰個氛圍，我覺得係幾正。咁再繼續介紹下個玩法嘅特別位啦。咁你就見到啲藍色嘅色紙嘅。咁呢啲色紙咧就唔係攞嚟投擲嘅，喺度嚟一擺落去啲地圖上邊咧係計一個 counter 嘅。鬼魂點樣做嘢咧？就係咧佢透過啲色紙咧去放置喺地圖上面唔同嘅房間，代表佢嘅存在啊。咁就係個數字越大咧，就代表佢嘅存在越高啊。OK，咁佢鬼魂好多行動咧，佢都係透過啲嘅行動卡去打出嚟嘅。咁同人類一樣啦，都係透過啲 action 卡去打出嚟做嘢啦。但係啲鬼魂卡咧，嗰啲行動有機會咧有個要求嘅。譬如假設係想吹熄嗰個人類嗰個蠟燭啦，咁我張卡可能個能力就係要你個色紙嘅數值面咧係要2或以上。OK， 咁同埋你要用個行動嘅時候，你要將個色面減1先可以做個行動嘅。OK，咁你就會即係咁，所以就會有個主題性啦。咁同埋都喺個遊戲性上咧，俾啲玩家可以預防到啲鬼魂去搞到佢嘅。即係你見到間房咧，嗰個色面係去到6啦，已經係咁，你就知道嗰間房係即係鬧鬼鬧得好犀利啊！即係你唔好咁輕易就行入嗰間房啦，即係有個預防嘅要素啦。咁但係你又擋唔晒，因為佢間房個屋咧個大，即係唔係好大嘅啫，唔係好多間房嘅啫。然之後同埋咧，佢有5粒色㗎，即係個鬼魂係。咁其實基本上都好難冇房係冇色字嘅，即係可能得1-2間係冇色咯。咁但係你由房嘅另一端下另一間去，即係專登去啲冇色字嘅房都好遠㗎嘛。咁你咪嘥咗時間咯。因為時間完咧，基本上人就會輸咁樣啊。咁就係呢個鬼魂嘅機制，我覺得幾得意啊。OK，咁同埋咧，佢即係除咗卡之外咧，咁佢都有 standard action 嘅，即係通常咧啲桌遊咧就係玩卡啦，啲行動喺晒卡上面，可能都會新手可能難啲去理解，因為新手可能唔想次都睇卡噶嘛。咁其實佢都綜合咗啲基本嘅行動嘅，即係除咗用卡之外，你都可以就咁用啲基本行動，譬如行路啊、explore 去即係攞線索咧，嗰啲係其實唔使出卡嘅，可以基本上好多都，咁你就可以好簡單都玩到啦。咁我覺得就成日 game 就玩嗰個氣氛係比較重要咯，因為我睇咧就即係 game 都唔係冇缺點嘅。咁個 game 缺點就係咧，佢有啲嘢係有啲奇怪嘅，即係譬如咧嗰個鬼魂咧，好人壞人嗰度咧，佢聲稱嗰個有趣位就要估嗰個鬼係好人定壞人啊嘛。其實我心諗其實使乜估啫？其實好明顯噶嘛，因為好人就應該就係即係好嘅鬼魂咧，就係想幫個人類去知道佢嗰啲secret card嘅，即係要開喺時間完之前開晒 secret card。咁基本上咧，好嘅鬼人就應該唔會搞佢嘅，即係唔會話佢有啲行動好正嘅，可以催促人嘅蠟燭，可以令到啲人去驚，因為有個 fear 值嘅。咁呢 fear 值咧，即係啲人去癲咗嘅時候咧，咁個時間會推進嘅，呢一個呢個叫一個 time check 啦。咁每次有人太驚咧，嗰個 time check 會縮短嘅。咁所以好嘅鬼人係應該唔會成日想嚇佢嚇啲人咯。咁所以就好明顯咯。咁所以個 game 係咪 work 咧？咁同埋嗰個合作位咧，就係話個鬼魂咧，基本上應該係好似全部關咧，鬼魂嗰邊都係唔可以講嘢嘅嚇。即係如果可以講嘢，直接可以話，我係好鬼魂，我目標係做啲咩咁樣，咁就好易玩啦。所以就唔俾個鬼人講嘢啦，因為個鬼魂會難玩啊，尤其是好鬼魂。OK，咁所以咧佢就會你又講唔到個俾人類聽要你點做，因為你基本上要個人類幫你手啊。即係個鬼魂通常咧，即係佢呢隻 game 俾我嘅印象就係咧，鬼魂嘅行動咧全部都係去搞人嘅，即係嚇親啲人嘅啫。
就幫唔到自己咧去揭曉嗰啲燒血卡嘅，係冇辦法嘅。所以你要靠啲人去幫你。咁所以個鬼魂要爭取嗰啲人類嘅信任嚇，即係 game 個主旨係咁樣。咁但係鬼魂又講唔到嘢喎，咁啊有啲冇 action 可以幫到自己喎。咁所以就好鬼人係難贏啦。咁然之後佢啲介紹片都有講咧，咁就係點樣 solve 呢件事咧，即係好似唔係好平衡咁樣喎。咁就係話咧，當個好嘅鬼人發現啲人類幫唔到佢啦，即係好無助啦，即係佢已經絕望咗，係贏唔到嘅時候咧，發覺自己佢就會可以咧，即係嬲啦。咁佢嬲咧，佢就會點咧？佢就照唔理咯，照搞人類咯。即係我暈咗贏唔到咯，我又唔可以同佢講話，唔係啊，唔好去嗰度啊，過去嗰度會輸啊咁樣，即係講唔到嘢。咁佢就唯有發爛渣。咁成件事其實就好主題嘅，即係好真實嘅。即係你諗下，即係如果間屋裏面有個好嘅鬼魂啊，你幫唔到佢，去嬲，去搞你，你幫唔到我要搞死埋你。其實件事是合理。咁但係當係玩 game 嘅情況之下，咁係咪一件好事咧？我話覺得。即係未必係一個好事啊！真係咁，同埋咧值得提就係個 add-on 嗰度咧，佢有個叫做呢啲啊，呢啲鬼佬碟仙啊，我覺得好邪啊！呢個即係咧，你買嘅嘢咧，你就可以即係個鬼魂係唔可以講嘢噶嘛，咁佢就可以，你用呢個新嘅規則，咁就係鬼魂可以答啲人類問題嘅，咁但係當然只可以答呢啲好簡單嘅數字啊、圖案啊、yes no 咁樣啦。咁我覺得呢件事咧好驚。即係如果你想即係追求呢個極致嘅恐怖體驗咧，你哋可以玩呢個嚇。啲遊戲個部件我覺得幾靚嘅，即係譬如有啲棋啦，嗱有晒造型嘅。我除呢啲木做嘅棋好過模型咯，我覺得好靚。咁啲卡呢啲美術都幾靚，即係啲色字咧。咁因為呢隻 game 咧個 game 廠啊，叫做咩 Purple 乜鬼咩嘅新廠嚟嘅，個遊戲廠商係。咁所以係好服嘅。即係佢冇出過 game，呢隻係佢第一隻出嘅 game，仲要係細公司嚟嘅。咁仲要咧，見到啲色字咧，啲 component 咧係完全係假嘅，即係啲畫出嚟噶，即係佢冇個實物整出嚟。咁所以你就到時候係可以好服噶。即係呢個咧，佢冷係好似好靚透明色咁樣，裏邊有啲漩渦效果咁。但係到時係咪可以好樣衰咧？答你係可以好樣衰嘅。咁仲有伏位就係咧，佢係冇 rulebook 俾你睇到嘅。冇 rulebook 嘅，即係我睇唔到，冇得俾你 download 啦，亦都冇 TTS mode 俾你試玩嘅，咁所以就除咗佢細廠之外咧，就你完全係估啲嘢點樣玩啊，點樣 run 啊，啲部件質素都係估，可能係靚啊，你見到呢啲係 3D 圖咁樣就梗係靚，咁但係實物係咪真係咁靚咧？咁呢啲都要估啦 ，OK，咁但係定心丸就係咧，佢最新 update 咧就係呢個布袋咧，咁佢出咗嚟嗰個 sample 係都幾靚嘅。所以我懷疑我都係少少想買嘅。咁如果大家聽到我介紹咧，都想買嘅朋友仔咧，咁都可以喺影片嘅 description 去撳翻個 link 咧，去一齊買嘅。OK， 好咁啊。咁第二隻遊戲咧，我想講埋咧就係呢個節梭 G 啊，係咪咁讀咧？咁呢隻 game 咧就係玩呢個整日本動畫嘅。咁啊，應該日本公司出噶啦。咁啊，日文、英文都有嘅。咁就呢隻 game 其實好耐之前已經係眾籌緊啦，咁而家就即係又接受緊最後嘅預訂啦。咁你就咁睇個 page 咧，佢優點好突出嘅，就係咧啲卡啊呢啲嘅畫咧係勁靚嘅。OK， 大家中唔中意風格嘅咧？我 OK 嘅，我幾中意嘅呢個風格呢啲畫。咁同埋第二個賣點就係咧，佢呢啲就玩整動畫嘛。咁嗰啲staff 卡咧，呢啲咁嘅 staff 卡係真係基於翻真實嗰啲動畫師嗰啲人咧去整嘅，去畫翻出嚟。咁我小弟雖然我都對日本動畫有少少知識啦，都知啦，咁但係我就都係唔識嗰啲日本動畫嗰啲人嘅。咁所以咧就呢個位其實係令我最大卻步，覺得喂，我都唔識嗰啲人，你用嗰啲卡，你都唔會有嗰個同感啦，係咪先？即係除咗我唔識佢啲動畫人之外咧，咁第二就係咧，佢依度咧基本上個眾籌網咧係冇乜點講隻 game 點玩嘅。佢冇噶啦，完佢得依個位去講，即係依條片去講啦，咁就完噶啦。咁呢啲講呢啲嘢咧，係你唔知佢講緊乜嘢。你當你未知道個遊戲佢係點樣做玩嘅時候，你唔知呢啲係咩事。佢講得唔清楚，勁短勁簡短，咁你就睇唔到點玩啦。佢就成日係咁介紹隻 game，就係話係玩個 drafting 嘅 game 嚟嘅，即係透過請唔同嘅員工
去幫你做嘢，去畫個動畫出嚟。咁你又睇唔到佢點玩啊？咁我就覺得好服啦。即係你覺得個 gameplay 好似好簡單嘅啫喎，佢都冇講啊，好簡單嘅啫喎，我都唔知玩乜咁樣，純粹好似就係一個好簡單嘅 driving game。佢就注重喺個美術度嗰啲 staff 卡嘛，你又鬥搶嗰啲職員卡咁樣，就好純粹係咁樣。咁整動畫嗰部分咧，佢就係會有個三嚿嘢嘅，每一個動畫就有呢三嚿嘢，你砌齊呢三嚿嘢就會整到個動畫出嚟。咁又係輪抽咯，咁大家就用 action 去攞呢啲嘅 pieces 翻嚟。咁成件事就好簡單，即係我初初唔去買 game 唔睇好嘅原因。另一個就係呢個啦，就係我係 feel 唔到好玩咯，我覺得好似好服喎，好似都係賣畫嘅啫，即係唔係咁好玩咁樣。我發覺隻 game 好似又唔係好貴咁樣啦，嚇要1萬 yen 咁啦。OK，唔係算好貴啦，啲畫咁靚，佢啲膠好似有 foil 添定點樣啊？好似都幾靚咁樣，但係又冇實物睇啊，但係幾靚啊。咁我就即係佢有 rulebook 睇喎，因為我睇個 The Passion 嘅時候咧就冇 rulebook，咁呢隻有 rulebook，咁我就不如睇下啦。OK。咁啊，得睇完之後，發現咧好似幾好玩。OK，原來係玩一個 word card placement game 啊。咁再加好多嘅action 啊，即係呢啲咩 anime 就 red 啊 high 啊呢啲其實係遊戲中嘅 action 嚟嘅。咁你就要放個工人落去，譬如我想做 high 嘅，就做 high 咁樣。咁而嗰個staff 嘅顏色咧係代表佢係一個咩人嚟嘅？紫色嘅 director， 紅色係 producer， 啊，綠色就係畫師。藍色就係 writer 作家咁樣樣，咁譬如你想write 啊，即係寫嗰個大綱啊，動畫大綱就一定要 writer 先可以去做嘅，即係有啲諗法嘅，即係有啲 mechanics 喺後邊去做，就唔係好簡單，冇 gameplay 咁樣。咁同埋我即係睇啦，佢個規則書係寫得好好，即係我睇得好舒服啦，同埋佢係解釋到成日 game 係做緊咩玩緊咩咧，我覺得原來隻 game 係好玩嘅，即係有嘢玩嘅，即係我覺得呢個位佢個眾籌網咧係好失敗，即係完全 show 唔到隻 game 點玩。OK，佢應該整嗰啲 3D 啊，或者係啲喐嗰啲圖俾佢知道，介紹下點樣玩啊嘛，佢又冇寫咁樣啦。OK， 係咁佢就好多機制嘅，即係頭先我講呢啲工人限制啦，即係你請人翻嚟要俾人工啦，咁即係啲人咧有分元氣啊、Genki 或者係咩 Dead Inside 嘅，咁就係咩咧？就係一開始啲人係即係傻仔嚟嘅，咁啊人工係平啲1蚊，咁你請翻啲咁嘅 Genki 即係有氣力嘅人翻嚟咧就2蚊，咁佢做嗰啲工作嘅時候喺做 action 嘅時候咧，呢啲人咧係雖然人工貴啲嘅，咁但係做嘢成日都會做得好啲啦，咁有啲咁嘅堅力位，咁仲有嗰啲咩元氣啊，有火啊，出做動畫一定要有火啊，咁佢啲資源都係有啲咩嘢嘅，咁你可以用火嚟做一個百搭資源啦，即係佢有嘗試喺個 gameplay 裏邊咧有遊戲性啦，亦都保留咗個主題性去貼個主題嘅。咁仲有好多嘢㗎，即係仲有啲咩 anime 畫畫點樣決定個動畫好唔好睇咧？除咗個動畫合唔合乎個潮流之外啊，個 trend 之外咧，亦都睇下嗰啲畫工好唔好嘅。咁你就透過做嗰個 anime 個 action 咧，去加呢啲 anime 嘅資源落個動畫度。咁你 publish 個動畫嘅時候咧，越多呢啲嘅畫質咧，咁個倍數越高啊！即係嗰個動畫好睇嘅成分。OK， 咁然之後咧，右下角呢個有個箱仔咧，就係即係可以出周邊嘅，即係動畫有出周邊去賺錢咁樣啦。亦或者可以調翻轉用周邊嚟谷嗰個動畫人氣啦。咁佢都有做呢啲嘅嘢啦。咁最後仲有一個嘢係最吸引我嘅，就係可以拍溝片嘅 CULT 溝片。咁咩叫溝片咧？就係完全唔啱潮流嘅。即係亂嚟嘅，即係套戲嗰啲主題啊，嗰啲背景係完全唔合乎，即係而家嘅 trend 嘅。咁如果係做到的話咧，就反而攞到個高分嘅可以係。咁我呢件事係講係好搞笑啦，亦都幾貼合日本動畫嗰個主題係會咁樣嘅。反而出溝片係可能有機會係好睇咁樣樣，因為我自己本身都中意睇溝片。咁我就呢個係最吸引我嘅。咁所以我就都幾推薦呢度啦，咁同埋佢都有啲嘅 Kickstarter 嘅 exclusive， 就係有2張嘅 staff 卡啦，就同唔同嘅嘢合作。咁我最搞笑就係呢個 Idol Alive 咧，嗰隻 board game 我有個 staff 係用翻佢咯，即係有啲搞笑嘢咁啊啲部件呢啲美術就勁靚，呢啲唔使講。OK， 咁就係呢個嘅捷梭字啊，呢個運營一個動畫公司，佢玩4彎嘅，咁每一彎完嘅時候，
你就決定去出唔出個動畫。你可以唔出㗎，你可以用2年嚟畫個動畫都得咁樣。佢就用好多好簡單嘅遊戲規則呢，去真係好似都幾貼近到嗰個整動畫個主題嗰個行業啦。即係個畫嗰個過程你模擬唔到嘅，OK，你一定扮唔到，但係你即係佢都深刻模擬到點樣去做一個動畫嘅，即係製咗個動畫嘅時候點樣賺錢啊，點樣去經營，佢點樣 manage 啲人，OK，點樣 manage 你啲錢啲資源，點樣 manage 個動畫點樣去迎合大眾，OK，佢都有做呢啲嘅主題，亦都係帶到一定嘅遊戲性俾你，OK，咁所以呢隻 game 我幾介紹咯。都幾想玩啊！呢隻 game， 咁希望今集咧都幫我大家了解呢2隻嘅眾籌遊戲啦。咁如果大家都想訂嘅話咧，都可以喺樓下邊嘅影片 subscription 度撳翻個 PR 打 link 啦，去聯絡翻我哋，去一齊去預訂嘅。跟住支持小弟咧，咁叫撳翻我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同埋撳翻個 channel 隔離個 long 啦，咁有新片就會通知大家，咁就唔使再錯過嘅新片嘅。咁如果想課金支持小弟咧，記住咧去 join 翻我哋 YouTube 會員或者 Patreon 啦，咁每月有2條嘅會員專屬影片嘅。咁下條影片再見，拜拜。